今日要同大家評測嘅遊戲係美女請別影響我學習。呢隻 game 啦，其實遊玩性咧就唔係咁大㗎啦，佢係一隻真人嘅互動劇情遊戲，所以唔可以同 Elden Ring 啊、黑神話悟空啊嗰啲比㗎啦，亦都唔可以同 Pokemon 嗰種比，因為玩法都唔同。所以咧，我哋歸類翻佢有嘅元素先，劇情啦，同埋一啲部分就係真人演員等等。咁我哋可以稱之為劇情派同埋觀賞派。咁劇情派同埋觀賞派兩邊陣營咧，就睇下你屬於邊個陣營，佢嘅邊一派可以打動到你啦。首先講下劇情派嘅考量先。作為一個劇情派啦，呢隻 game 真人互動嘅遊戲，呢個劇情咧已經算係唔錯㗎啦。咁點解我會咁樣講呢？就係因為我以前玩過一啲唔係咁好嘅遊戲，故事咧就好似一啲新手編劇寫咁樣亂寫嘅，冇起承轉合嘅，都唔知點樣推出街㗎，亂嚟嘅，即係抌上網做小説咧，你都係會打開完會即刻刪翻埋，唔會想睇嗰一種。但係呢一個遊戲嘅話咧，佢拍出嚟嘅劇本咧，又算係有起承轉合嘅喎。你話係咪好驚天動地咁好呢？又唔算驚天動地嘅，但係至少佢有合理嘅起承轉合，佢嘅劇情上咧係算合理，係 make sense 嘅。咁即係咧，佢呢度講完一啲嘢，例如當正常發展係 A、B、C 咁樣去啦，佢唔會忽然間由 A、B 跟住去到 G， 跟住去意識咁樣，唔會跳到咁樣嘅。有啲遊戲真係會跳到咁㗎，但係呢個唔會嘅，所以算係一個正常合理嘅起承轉合。同埋咧，佢亦都係有好多結局，好多唔同嘅路線嘅，即係當你有中意個角色啦，可能係有7個咁樣啦，或者咁樣講，佢有6個至7個嘅結局。咁你最想睇完嗰4個、5個嘅結局之後，咁呢個故事咧係會令你想睇埋另外嗰啲劇情㗎。就算其他嘅角色你未必好中意，但係你會發覺我都玩到咁樣咯，咁不如睇埋佢啦。呢隻 game 就係有呢一種魔力，所以某程度上嚟講啦，佢嘅劇情算係飽滿啦，係豐富嘅。你先會想咁樣睇埋佢㗎嘛？因為有部分嘅劇情遊戲啦，真係做得超級差嘅，你唔會有呢個衝動㗎，甚至你連玩到爆機咧都係好勉強㗎。都俾咗錢啦，唯有玩埋佢啦嗰一種。但係呢個遊戲咧，你玩到爆機嚟講咧，都唔會覺得好勉強，甚至係有啲期待嘅。如果另外一個角色嘅結局係點呢？你係會有想知嘅衝動嘅。所以我覺得呢隻 game 咧好嘅位置就係佢嘅劇情鋪排唔錯咯。咁你可能會話啦，哇！咁將呢個遊戲放喺現實上合唔合理啊？咁梗係唔合理嘅個劇情。咁樣講啦，係天選之人先會出現嘅嘢咯。咁但係我哋唔會咁樣比㗎嘛，即係人哋會修仙啊、穿越咁樣，呢啲都唔 make sense 㗎嘛。但係最重要嘅係呢個故事入邊嘅情理呢，佢係情理之內嘅，係大家作為觀眾會覺得 make sense 嘅，喺呢個世界觀底下係合理嘅，唔係夾硬嚟嘅，唔係亂嚟嘅。所以我覺得呢個劇本咧係寫得唔錯嘅呢個位置。好啦，咁我哋講完劇情派啦，又講下觀賞派啦。觀賞派嘅話呢，即係我哋要講下佢嘅真人演員啦，佢嘅演技啊，佢嘅容貌啊等等。咁其實啲選角呢都 OK 嘅。你會唔會好驚豔呢？一開始嘅時候，咁又唔算嘅。但係玩玩下呢，又會覺得啲人啦、嗰啲角色啦，係會越睇越順眼嘅。啲角色啊，啲演員就係有呢一種感覺啦，對我嚟講。但係你話呢隻 game 有冇啲好養眼嘅鏡頭或者好性感嘅鏡頭呢？係有嘅，大家呢啲中意嘅嘢係會有嘅，但係多唔多呢？就冇你想象中咁多。佢唔係咁主要賣弄呢一樣嘢咯。雖然有部分角色係咁樣，但係唔係全部角色都係咁，亦都有啲係有所保留嘅。但係亦都有啲就係針對呢個刺激你嘅視覺感官嘅鏡頭呢，係會出現嘅。所以針對就係睇下你想去邊個方向發展啦。如果你就係想欣賞演員嘅話呢，咁我覺得 OK 係可以接受嘅。但係如果你話我嘅重點就係想睇多啲可以刺激視覺感官嘅鏡頭嘅話呢，咁你又未必好中意喎，因為真係唔算太多嘅。甚至佢預告片入邊咧出現嘅鏡頭咧，理論上已經代表咗你想睇嘅鏡頭入邊已經出現咗一大半啦，50% 左右已經喺度㗎啦。咁另外嗰50%咧之後就係嗰少少㗎啦。話多唔多咧就絕對唔算好多嘅。所以呢啲就係睇下你觀賞嘅時候，你係針對邊個環節去觀賞啦。所以呢一隻 game 嚟講，我覺得58蚊係抵買嘅。如果以呢隻 game 去俾一個分數嘅話，以劇情啊或者觀賞角度嚟講，我會俾90分㗎。因為呢個分數咧，主要係講佢嘅劇情啦，亦都係佢有好吸引嘅演員等等。所以我覺得 overall 咧嘅觀賞性啊同埋劇情都差唔多㗎。咁就係因為咧，我真係睇過啲觀賞性極唔高嘅，咁有對比有傷害之下，我先會俾出呢隻 game 值得嘅呢一個分數。好啦，睇完我嘅評測，你又會點諗呢？你係劇情派啊，定係觀賞派呢？你可以喺留言區分享下你嘅想法。如果覺得我嘅評測有用，你可以俾個 like 我。
如果最近同朋友講起呢類型嘅遊戲，都可以 share 呢條片俾佢睇㗎。想繼續睇我嘅評測，記住訂閱我哋嘅超主觀遊玩評論室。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